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晚要去過大海，睇呢個容祖組演唱會。上船喎，頭先就係即刻要買回程先，我真係好驚冇㗎嘛。係，因為今晚翻唔到。而確實永安已經冇啦，我要去翻官網係訂到嘅。我哋上船先。拜。勁多人，會試過咁多人咯。又多人又凍。我第一次喺呢個愛港碼頭。呢邊就係澳門嗰邊。哇！麥當勞係寫中文麥當勞，好有趣。睇下有咩食先。你要食咩啊？我都唔知啊，睇下。正啊，天啊好天。Hello，大家好。係會補課 open 嚟 ，Hello 大家好，有我哋居保國人。我哋今日嚟咗澳門。澳門啊！我哋嚟澳門街做咩啊？我哋嚟澳門睇演唱會，我真要去呢個氹仔碼頭，竟然會冇飛啊！係我真係未試過講真。結果就買咗呢個澳門碼頭嘅飛啦，所以而家就喺澳門碼頭。我哋而家要出發去百老匯大街。好啦，落嚟。一陣見。到啦，終於到百老匯大街啦！嗱，勁多人咯，頭先又話冇人。頭先好多妹豬，好似好多嘢食咁噃，係咪呢個啊？好香。有冇真係焗飯？焗豬，我梗啦。佢入邊真係正唔正啊？葡撻嘅似唔似葡撻味啊？似啊，都係雞蛋仔嘅脆，但係葡撻嘅味咯。好吃。呢個我一直想食，我真係船已經同你講，原來呢度有。Oh my god！我唔識形容，佢有如係你有冇食過細個食嗰啲沙爹牛包啊？冇啊。係嗰個味，好正。仲嗌咗個魷魚啊，黐線！仲有人嗌咗個麵啊，又食啦。但我離身係食牛筋冷麵，知道呢個吉太之好食啦。我覺得牛筋冷麵已經食晒，呢個魷魚有私心呢個推介，5星推介，太正。佢係爽咯。係咪好多嚟㗎？35蚊啫喎。但係食多幾嚿都幾辣。第二就係呢度飲凍奶茶，呢個奶茶好正，跟住嗰個辣魚包幾正。我開頭以為佢會係嗰啲好似有啲罐頭魚柳咁樣，但佢又唔係喎，碎。豬扒麵就麻麻啦，覺得。豬扒其實 OK 嘅。跟住原來可以魷魚撈麵，後邊嗰台嗌魷魚撈麵，下次魷魚撈麵。唉，食咗好多嘢喎，有冇嚇親你？好似係個壞咗嘅，食極都唔飽。呢個係食緊第幾餐？雞唔到。第3餐。連埋嗰個脆辣雞腿包。好啦，我而家出發去呢個輕軌，然後睇呢個容祖兒嘅谷。俾錢啦！大利來記豬扒包總店喎，呢個係黃冚冚嘅總店。嗰個魷魚真係要再過時，真係必點。我會咩咁樣？冇跟貼潮流啊！韓星，而家要去輕軌站。而
家要買飛，蓮花站冇錯嘛，應該冇啊。新濠天地嘛，我記得冇錯。豪天地新濠影匯，影匯，sorry， 係。你錯啦。我想講咧，佢入邊個冷氣超涼。係啊，出面冇冷氣，出面冇冷氣，我而家好熱啊！呢度係有蓋，但係佢係冇密封嘅，所以佢係冇冷氣。哇！環保輕軌喎。熱過踩單車喎，為咗達成你心願，我而家熱到嘔啊！頭先樓下都熱到，有風。而家有啲風。其實咁樣幾靚。我哋去影匯。係啊。影匯係有8字摩天輪嗰個嘛。好搞笑，你好似喺條路軌上面直接行緊咁。黐線喺正中間，前面會係有啲驚嘅。玩過山車啊！而家過山車咁。同埋咧，感覺好似好快咁。係啊，咁樣望咧係真係有啲恐怖。同埋其實佢都幾錯嘅，係。架車都幾唔定嘅，好似有少少真係玩緊過山車咁。Y So QQ 啊，蛋黃哥，超靚啊！仲早走，勁多人。Let's go go！外國碼頭咪即係澳門碼頭咯，即係唔係淡仔。我成日講錯咗，氹仔係淡仔碼頭。